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西米斯嘅 Education 頻道。今日講嘅題目咧就關於中醫喺治療咳嗽嘅時候臨床上有啲咩應用啦，同埋一啲案例咧同大家分享下嘅。喺講之前咧，希望大家能夠訂閱我頻道啦，或者 follow 個專頁，我下邊咧有個 link， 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嘅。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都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啦，我會盡量抽時間解答大家。Hello， 大家好，而家咧係直播緊嘅啦。Hello， 入嚟嘅朋友先 hi 先啊！喺講之前咧，同大家溫翻下一啲上一堂課我哋講嘅內容。我哋上次係講咗關於中醫喺治療咳嗽嘅一啲原則。Hello， 咁我同大家溫一下先。咁上次講咗啲咩咧？關咗有幾方面啦。第一個就關於喺啲外感病嘅時候，或者咳嗽病嘅時候，咁我哋喺病邪方面就分咗6期啊。Hello，Ricky Chow，Hello，Simon Pan，Hello，Cat，Hello，Iris Lie，Hello，小心哥，Hello。咁6期裏邊咧，其實分咗6種嘅氣。氣係指一啲大自然嘅氣。咁但係當佢如果佢太多嘅時候，又或者我哋身體嘅正氣唔夠啦，咁邪氣太多咧，六氣咧就變邪，我哋叫做六淫。六淫咧就係中醫所講一啲外因導致疾病嘅包括風啦、寒啦、暑啦、濕啦、燥火。呢6種氣咧，其實對應翻我哋大自然4種季節嘅，包括春夏秋冬。譬如春天就會濕啦，夏天會有暑啦，秋天會燥啦，冬天有寒，再加埋我哋大自然4季都有嘅風，同埋我哋內在嘅熱所以叫風寒暑濕燥火，就呢種六淫啦。Hello，Hello Tim Chow，Hello Amy，Hello 韋少 ，Hello。咁而上次講嘅案例咧，就一個案例就話佢瞓覺嘅時候，去到凌晨4點至6點鐘就會條氣會緊啦，會喘係嘛，然之後係需要聞氣嘅。咁呢種情況我哋中意叫做吸不得我啦，就分翻寒同熱。咁大家記得點樣分寒熱就3個字冷清淡，即係皮膚會冷啦，個人會發冷啦。啲痰鼻涕分泌咧就會係清啦、透明啦。咁口會淡啦，顏色好淡嘅。如果係偏熱咧，就會發熱啦、派熱啦，會口乾啲分泌係比較黃啲同埋結啲嘅。咁從呢方面咧，好簡單咁樣就分咗寒同熱。寒嘅就用清熱方法去治療而熱嘅就用清熱方法治療。咁所以中醫治療咧係按翻個體質分翻邊種原因啦，係寒係燥係火係熱然之後針對翻去治療嘅。如果大家記得上次講過啲咩咧，大家答我 yes 字，睇下大家記唔記得翻上堂我講嘅內容。咁而今日講內容咧就關於中醫治療咳嗽嘅方面嘅應用啦應用，即係話我哋喺臨床上中醫係點醫咳啦，同講一啲案例啦中醫係點樣醫咳嘅。除咗關於五邪之外咧，六淫之外咧，就關於肺方面啦。咁肺咧就講咗肺嘅喺中醫裏面咧係比較重要嘅環節包括肺主氣同氣即係師傅我哋嘅呼吸，肺師呼吸，即係我哋呼吸咧同我哋肺有關係。另外肺主皮毛即係皮毛嘅毛病啦，同肺有關啦，或者啲邪氣去到皮毛咧，都會經過皮毛入侵我哋嘅肺嘅。譬如我哋冷親嘅時候會有咳有時會打黐流鼻水都係一種肺嘅一個現象嚟嘅。咁另外肺開氣於鼻啦所以鼻哥都係我哋肺嘅關係嘅。咁所以譬如鼻敏感或者鼻寒呢類咧都同呢個肺有關所以肺就主管咗呢幾樣嘢。咁而所以我哋臨床上就會將皮膚鼻哥咧都會牽涉到我哋嘅肺裏邊嘅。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即係我試過一次係咩咧？就係我喺我諗大概10幾年前啦，我都試過條氣管哮喘因為佢唔知係冷親啦，定係本身我嗰時濕疹好嚴重啦，用好多酒精去抹個傷口啦，導致我對酒精敏感。一飲酒之後咧，條氣管就會出現哮喘。咁我係從來自細冇哮喘嘅。咁好明顯哮喘同肺有關啦。咁然之後翻到屋企咧然之後我就開始條氣唔順啦，跟住開始人開始發熱啦，皮膚開始痕，跟住出好多全身起風癩。一起風癩之後咧，條氣管即刻順晒，即刻唔喘。咁嗰下咧，我好深深體驗到咧肺主皮毛，即係皮膚肺嘅病喺皮毛裏邊散翻走，令我條氣順得翻嘅。好咁今日咧就講翻第一個案例先嗰個案例就係關於我哋上星期講咗啦嗰個吸不得我嘅情況。
嗰個病例點樣咧？咁啊，佢好細咁樣同我分析翻，即係佢飲咗藥之後有啲咩效果。而我正用嘅藥方就用咗上次講嘅驅寒氣藥方，叫小青龍湯。咁啊，加埋呢個葶苈大口石個湯，我兩藥方都加埋一齊。咁啊，然之後佢感覺係點樣咧？會食完之後咧，會發興啊，個人覺得會熱會熱發興啦、熱啦，同埋會出汗。咁呢啲現象咧，其實我期望嘅，因為我係想佢啲寒氣咧出翻嚟，所以個人會暖啦、識出汗啦。希望出汗之後嗰個怕凍情況咧係得到減少。如果大家有咳嘅時候譬如怕凍、皮膚比較凍咧，當你飲咗之後越飲越凍咧，係代表情況係差咗嘅。調翻轉飲完之後，個人會發興啦、個人暖啦、出汗咧，代表咧身體嘅陽氣開始回復翻啦，將啲寒氣逼翻走咧，個情況就會好轉嘅。咁而另外點樣睇個好轉咧？呢度講咗啦，即係寒病咧係會有啲冷啊、清淡嘅情況。咁如果我哋用藥咧，個情況會點樣啊？應該冷清淡咧係會得到舒緩，甚至乎改善嘅。譬如皮膚會唔凍啦，佢上次同我講話，佢分泌嘅痰啊或者鼻水咧，好似水咁好稀嘅、透明嘅，好清啦。如果將佢個情況好轉咧，佢喺呢啲情況係會變咗咩咧？皮膚變得暖咗。咁我摸佢皮膚咧係的而且確係暖咗啦。另外啲痰咧原本係透明嘅，就變咗做白色，同埋唔會太稀。咁啊白得嚟會黏稠，即係變咗稠嘅、結啲嘅。咁當然如果佢出現咗呢種白痰稀痰變白痰，好同埋會好水嘅痰變咗結痰咧，代表佢寒氣已經散咗一半以上啦。咁個情況就開始好轉啦。咁而佢最近點樣咧？佢最近一次同我講，佢話佢6點鐘先至開始醒，但係佢醒嘅時候都唔覺有喘嘅情況。不過佢擔心會唔會喘咧，佢就會聞一口氣先。聞口氣之後，佢可以瞓到第二朝啦。咁所以佢呢個係最新嗰個情況。從一個咳嘅情況喘嘅情況減輕之餘咧，佢寒氣情況改善咗咧，都呢兩個症狀咧都證明咗佢係好轉緊嘅。OK， 大家睇明唔明啦？如果明咧，就打個 yes 字，即係關於寒氣點樣由寒變翻做暖啦，或者變翻熱啦，個好轉嘅現象。咁而今日咧就有第二個案例啦。嗱，我本身咧因為今年疫情咧醫咳嘅病例真係少咗好多。我以前咧每季都好多咳嘅，即係因為大家明白啦，即係流感季節高峰期啦，咁小朋友會咳啦，咁小朋友要將啲病會傳俾大人啦，咁大人又會傳俾同事啦，咁基本上咧係好多人都會病。但係今年咧，自從疫情開始咧，個個戴口罩啦，流感少咗啦，我今年醫咳嘅數量咧係大咗減少咗好多倍。我諗減咗90嘅，包括我自己喺上年裏邊咧係冇病過冇感冒、冇發燒、冇咳、冇病過因為戴口罩，所以證明咗戴口罩係的而且確可以改善我哋啲流感嘅傳播，亦都可以減少呢個新冠肺炎嘅傳播嘅。咁而其實中醫有冇講呢種即係狀況要避氣啊？咁因為我哋中醫成日講咩咧，就係講呢4個字嘅叫做邪不可干，即係正氣內存。即係如果你話你自己氣內存，即係話好足夠嘅話咧，邪不可干呢種六淫嘅氣咧就唔會侵犯你身體嘅。咁但係咪真係㗎？即係你淨係固護正氣，休息得好啲飲中藥去補下氣，係咪真係可以預防到呢種六淫咧？其實我唔相信嘅，因為呢個説話咧，其實仲有另一篇咧文章咧係講翻嗰個情況嘅。呢4個字咩字咧？就叫做邪不，叫做避之有時虛邪襲風，避之有時。即係我哋係需要按住嘅時，即係講緊四季，我哋係按住嗰4季情況係需要避邪避風嘅虛邪襲風，避之有時，需要避先至可以預防到病咁所以避包括咩咧？包括我哋保暖啦，譬如冬天要保暖啦，咁夏天要解暑啦。咁另外咧，邪氣叫做肆虐嘅時候，我哋係需要避。咁避包括洗手戴口罩都係避咁所以中醫係需要講兩嘢，一個正氣、邪氣要避，兩者加埋先至可以改善到呢個即係無論新冠肺炎啦，或者係一啲我哋嘅六淫，或者西醫叫做一啲流感嘅病毒咧，係可以杜絕佢傳播嘅。咁而今日咧有第二個案例啦，係案例
咁係一個比較嚴重嘅案例，係一個肺癌病例，係今日嚟睇嘅啫。咁我帶個學生啦，咁我就上次咧肺咧，即係點嗱？呢個肺嚟嘅，一肺嘅圖片嚟嘅嚇。正常嚟講係會右左邊啦嚇，左邊有2個肺葉嚇，右邊3個肺葉嘅。咁我哋肺咧，我哋都要用聽筒嘅，即係我哋除咗我哋中醫把脈之外咧，其實中醫都係會用聽診方式去聽下個肺。咁而我自己醫咳咧，啲咳病咧，佢一入嚟咧，一咳一聲咧，我已經知道咧佢邊度唔舒服噶啦。譬如話我哋咽喉、喉嚨嘅位置、乾啊痕啦，呢個位置啦，或者低啲嘅嗰個喉核位置啦，或者去到下邊嘅，其實佢一咳咧，我都聽到佢邊一節喉嚨痕嘅啦，或者佢用緊邊一節嘅肌肉去咳佢出嚟。我聽診都已經知道啦。咁當然我哋會用埋其他呼吸聽診器啦。聽診器目的係聽我哋聽下個肺。咁而呢個病例咧係點樣咧？呢個一個肺癌病例。咁佢右邊嘅肺咧係已經證明咗係有啲細胞，而且出現肺積水情況，即係話個肺咧已經俾肺積水癌細胞侵佔咗噶啦。咁原本係佔咗好多好大面積嘅。咁所以我聽落去咧，呢度聽唔到個肺嘅呼吸聲嘅，即係話我哋平時吸氣嘅時候咧，一空氣經過我哋肺嘅氣管咧，啲肺氣管咧其實係有聲嘅，係嘻嘻聲嘅，啲風吹過嘅聲音。咁但係呢邊咧冇空氣進入啦，所以一聽係聽唔到嘅，係聽唔到。呢第一點。咁你問我屋企我冇聽筒喎，即係冇嗰啲，即係我哋平時啲小朋友玩聽筒點算咧？其實我哋唔需要聽筒嘅。屋企譬如我女之前細個時候會氣管炎啦，或者咳嘅時候咧，我會耳仔拍埋去個肺嗰度啊，即係將耳仔貼落佢個背脊嗰度，或者耳仔貼落佢個心口裏邊咧，其實都可以直接聽到個呼吸聲有冇嘻嘻聲嘅。係因為聽筒咧，聽筒唔係一個好咩特別嘅工具，佢只不過將肺嘅聲音經過條管咧傳落耳仔嘅啫，佢冇特別放大嘅。咁所以我哋咧耳仔咧只要貼得實啲咧，都一樣相同效果。咁而呢個肺癌病咧，一聽咧就係呢邊係冇聲嘅，係完全冇聲。如果哮喘咧，喘嘅病人咧就會嘻嘻聲，嘻嘻嘻咁嘅聲嘅。如果係一啲支氣管炎啦，或者有炎症嘅咧，就一聽就會有啲叫即係有啲螺音啦，即係好似頭髮，即係頭髮你喺度捽頭髮嘅聲音。咁如果係肺積水咧，喂，我哋個氣胸嗰啲咧，肺積水就完全冇聲噶啦，係冇聲。咁另外咧，亦都會扣嘅，我即係敲佢個肺。咁我敲個肺啦，大家聽到嗎？聽到嘛？噗噗聲噶嘛，即係好似將一個空嘅盒咁樣，你敲佢咧，佢會焗焗聲嘅。但係如果呢邊個肺係填滿晒啲痰水或者 cancer 嘅咧，係實聲嘅，好似敲落骨頭咁樣嘅，係唔會好實嘅，係唔會空空聲嘅，聽到嘛？焗焗焗，係嘛？呢隻分別啦。咁而呢病例咧，上星期嚟睇嘅時候咧，係成個肺都叫做已經聽唔到啦。我都知道話佢好嚴重，不過佢靠你呢邊肺呼吸咧，都唔會話即係呼吸好慘，都係有少少氣喘、少咳嘅啫。咁但係今日之後咧，今日我大學生啦，我諗住期望佢咧全部都係好差。我想俾學生示範係點樣睇扣肺聽肺嘅。咁當我聽肺我都冇期望聽到嘅。然之後我扣嘅時候咧，我扣背脊嘅時候咧，一扣，咦？點解好似聽到啲聲喎？原來咧佢依個位置咧係好翻咗，依個位置咧係空間係好翻咗。我再聽筒聽咧，聽到佢呼吸聲，即係原本上次係成個位都聽唔到嘅。今次就聽到啦，咁所以單純聽個呼吸即係扣肺聽聲咧，都可以知道佢有冇好轉到，即係唔下下照 X-ray 嘅。X-ray 我 OK 啦，但係 X-ray 我做中醫即係唔可以即時照即刻知道噶嘛。咁但係我哋可以靠聽診，透過叩診可以即時知道佢個情況。咁呢方面咧，其實大家對有時小朋友唔舒服或者屋企人唔舒服咧，都可以透過啲情況咧去知道大概情況嘅。咁呢度就關於呢個氣管炎啦。如果支氣管炎就代表佢係呢度地方發炎啦，咁或者呢個地方啦。咁如果係肺炎咧，就嚴重啦。肺炎分兩種嘅，一個叫大葉性肺炎，即係成個肺都發炎；
即係咁樣發炎法。咁啊，一般發高燒噶啦，會發高燒啊，會頭暈頭痛啊，氣喘啊，脈搏好快啦，呼吸唔暢順啦。咁另外咧叫小熱性肺炎，一種大熱肺炎，一種叫小熱肺炎。咁小熱肺炎係咩情況咧？就係一個肺葉發炎嘅啫。嗱，呢度咧，我講緊呢個構親聽診嘅時候咧，大家留意啦。好多時候包括西醫都好，中醫唔一定啦。西醫咧，佢往往係聽漏咗呢樣嘢，因為小熱肺炎咧，尤其是下邊肺炎係好難聽嘅，有時係聽唔到。咁譬如話一個小朋友發燒啦，你見佢日頭係完全冇事嘻哈嘅，因為本身大部分地方都冇發炎，淨係依忽發炎啫，佢唔會好咳嘅，但係會夜晚咧就發燒。佢夜晚先嚟發燒，夜晚先嚟嘻嘻聲，但係到發現燒第二朝咧，燒會退咗，呼吸暢順，好似一個正常嘅小朋友。呢種情況咧係極度危險嘅。點解？因為小熱肺炎如果醫得慢嘅話咧，死亡率好高嘅，有50%咧會死亡嘅，即係話你醫遲咗咧會出事。咁而點解會出現呢個小熱肺炎咧？其實主要係因為呢個位置咧啲痰比較低位啲。細蚊仔唔識咳痰，如果痰喺裏邊嘔下咧，係會嘔啲菌出嚟咧，導致呢種小熱性肺炎。所以小熱肺炎咧，多數係細菌而感染嘅。而細菌感染點解會死亡率？因為本身呢度處理得唔好咧，佢呢度啲菌咧會經入血，造成一個敗血症嘅，即係菌咧入血裏邊走勻全身，仲有一個好嚴重嘅一個情況，咁就會中毒啊、昏迷啊，會甚至死亡。呢啲情況咧係往往臨床上係好易疏忽。而家幾年前咧的而且有案例咧係真係因為咁樣而疏忽咗，最尾個小朋友就走咗嘅。呢點大家要留意。咁你問下 CMC 點樣知道係咪小熱肺炎啊？咁所以要靠聽咯，聽下個肺嘅呼吸聲會喺下邊位置啦。另外佢嘅發燒咧係多數係傍晚打下發燒，上晝唔發燒嘅。第三，脈搏一定快，所以同我哋嘅聽個肺聲音，睇佢個體溫個熱嘅情況，會唔會係上晝少啲，夜晚先至出現嘅？另外就係脈搏啦，脈搏咧，如果大家快定慢咧？脈搏咧一定快嘅，即係話佢退咗燒都好啦，唔咳到好啦，脈搏都快嘅。咁點為之快啊？譬如我女之前試過，大概4、5歲都試過，佢呢個情況，我用中藥醫啦。醫唔好啦，退唔到燒。我第4日嘅時候，我就決定帶睇西醫啦。咁西醫一聽個肺，唔使講啦，醫師你個女係呢個情況，需要用抗生素啦。咁用咗大概3日到啦，就已經控制情況啦。脈搏點快咧？正常細蚊仔脈搏咧，如果佢係3歲以下啦，會快啲嘅，大概110下以下啦。如果佢真係出現問題咧，佢去到講緊係84下以上嘅，講一個3歲小朋友。咁如果我女4歲咧，佢脈搏係出事係一個82下，即係佢平時100下以下啫。呢個4歲以上，咁都係6歲之後會再少啲啦。咁而佢當個脈搏超82下咧，即係代表佢退晒燒都好，佢識玩啊，講嘢好精神好精靈嘅喎，即係唔好話啲人話發燒好精靈就 OK 喎，並唔係嘅喎，一定要睇脈搏。所以脈搏咧，哇，仲係82下喎，上晝82下，夜晚82下，全日都82下，即係代表佢係身體發緊炎，不斷咁發緊炎，只不過個炎症喺呢個情況而令到佢上晝係輕微咗好多啫。咁我第4日咧就忍唔住啦，我真係要情況冇好轉到咧，所以我單純脈搏去知道佢情況係唔正常嘅，所以一帶去睇醫生，醫生一聽就知道下熱性肺炎啦。咁如果我哋冇咁能力啦，唔識數脈搏又好，唔知探體溫啦，又唔知咩情況啦，睇西醫可能又會覺得佢睇咗2次都冇好轉啦，第4、5日都係咁燒嘅話咧，你同醫生講，記住照 X 光，照 X-ray 係可以睇得到嘅，只要照咗 X-ray 咧就救到你嘅小朋友啦。咁所以記住，當發燒即係燒得比較耐啲，脈搏唔落嘅逢係傍晚夜晚先發燒，上晝 OK，咁就要照張肺片啦，睇肺片有冇肺炎，如果肺炎咧就即刻用抗生素去治療。呢個情況咧用中醫咧都唔係太好啊，即係我唔太建議用中醫去治療方法，因為始終係細菌感染呢種菌咧係好低嘅位置，你即使個病好咗都好啦，隨時要食多2個月嘅抗生素去控制住佢，
因為咁低嘅菌咧係好難排翻出嚟嚇，而且佢嗰個菌咧係有機會重生翻嘅嚇，咁所以我哋需要注意呢情況。咁而大家明白，即係關於呢個即係小血性肺炎嘅情況。所以中醫咧唔係話即係萬能嘅，就算我用呢個藥方都好啦，藥方都未必可以控制得到嘅。我女係用咗好多好勁嘅藥咧，佢情況都處理唔到，因為太細個啦，太細個咧，佢排痰能力咧係相對比較渣啲嘅。OK，大家明白嘅，打 yes 先下。咁而咧，今日咧都有個案例都幾得意嘅，我同大家分享下，都少少同肺有關嘅，比較有關嘅。咁一個今日有病人咧係一個台灣人嚟嘅，台灣嚟睇醫生啦。咁佢咧特點係咩咧？佢就係話佢一個有腹瀉嘅情況，即係話佢每日咧佢會瞓醒覺就會屙一次大便啦，去到翻到公司又屙嘅，咁下晝有時屙。